大家好嘅好進今日我嚟玩勁嘢，即係 Rival 啦。我咧平時咪係132級，我又多咗1級，同埋你有冇覺得我嘅鎖匙好似少咗？因為我將啲鎖匙就買咗呢把槍，呢把一陣會顯示俾你睇嘅，一陣去競技場。今鋪咧我就去競技場度試下嘅。首先試有人咧，等陣，有人咧，好似都係魚嘢，好啦，佢唔滿意。好，等。繼續佢喺競技場啱啦，我就想競技場顯示嗰把槍俾你睇，過169啊！我先試，一開槍有300發子彈嘅，唔得呢個迷你槍好渣啊！這個哎呀，我用一把都唔知嘅狙擊，呢個我睇住嘅，但係我俾佢殺咗，我殺咗佢嘅後面嘅，啱咗加油，我對得好。唔好用狙擊手啊！一定要成功啊！再換個武器 ，RPG 都冇問題。醫療包嘅時候就俾嗰個人殺咗。其實你哋可以加入會員，不過會員滿咗，所以冇辦法。如果你哋想加可以，我要邊人嘅。你知係啊，咁你邊人殺？你未開始佢就殺咗我，開掛佢。咪醫療包醫咗先，唔好俾佢哋發現。我哋都好多其實我啲武器好差，其實我都好想買個新武器嘅，不過我用緊嗰隻美當沙啦，唔少都殺，唔得，我殺唔到。唔好用呢個，狙擊都係。
發見唔到佢，我哋咁開始啊！贏咩啊？我哋呢個再試下，同我哋啲冇你睇下。有，佢自己一個人真係大膽喎，勁喎！我做個死字佬口，有冇人揀十字路口？又係經紀人，比較難啲咯。但佢就話可能會簡單啲，因為佢低級過我嘅。唔該啊！佢直接去咗。可能咁嘅。佢影片咧就先到呢度，唔該你，跟住影片按下 like 同埋訂閱，咁你就可以睇到更多呢啲嘅影片啦。拜拜。